你知㗎啦，而家咁多哇，連嗰日真係誇張，嗰日連微信洗黑錢都攞埋出嚟講，即係嗰個傳聞，即係你就明白有陣時啲市咧，即係你要心臟好強大，你先夠膽鬧過啊！你喺風平浪靜嗰陣，你就覺得哇700300蚊，我一定買落去啦。咁係但係到啊，300蚊嗰下咧，勁抵啦。你就熬㗎啦，因為嗰陣時個形態唔同嘛，所以冇得講嘅。即係你買到咁固然係你嗰個手勢好啦，你個心臟夠強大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喂我買唔到，其實都唔係唔合理嘅。我覺得即係唔好話因為贏唔到而唔開心唔靜咯。就最緊要你唔好輸。最大鑊係咩咧？就係你低位打咗，咁你就要檢討下自己啦。點解會最低位嗰下打咯？咁anyway 講翻隻700啦。咁而家300蚊彈翻上嚟400蚊，而家回翻，我覺得我睇翻ATM 啦，我覺得暫時都係700應該相對會最好嘅，因為始終你金轉 delist 嘅話，其實都唔關700事噶嘛。喂，你 delist 嘅你都係揀嗰啲中概嗰堆噶嘛。咁我覺得700相對應該係細嘅。咁同埋你始終有賺錢嘅 record 咁多年咧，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係買咁700咁又係嗰樣嘢咯。嗱，你300、400咁你攞翻個中間位咪300咯，350樓下咪相對會值博少少咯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有位觀眾係480蚊有貨嘅話咧，咁佢之前就冇走到嘅，咁啊好不容易叫捱翻上嚟啦。呢啲位先走又好唔好喎？480蚊就真係好難喎，我覺得。即係嗱，你如果480蚊，咁你要諗下你係咪好叻走位啦？不過我即刻喺度諗啦，我都唔想幫你兜啦。如果你480蚊你都買到，你都唔應該唔識走位嗰啲嚟㗎啦。咁你變咗你穿420你都唔走，喂，你跌到300，好彩你冇走，咁彈翻上嚟咧繼續坐啦。係。你可以諗下就係即係又係嗰樣嘢咯。你480蚊個注你擺埋一邊咯，你咪炒住上落睇下可唔可以救翻隻700，可以個成本價拉低咯。我諗係咁做啦。希望觀眾唔係好重貨啦咁，同埋好難嘅，因為嗱，如果你嗱，我假設你係中意溝貨嘅，你480蚊懟到落300蚊，由頭到尾你都冇溝嘅話咧，咁我諗你都未必會溝㗎啦。咁不如算啦，你就等運到等隻700上翻480蚊啦，總有機會嘅，不過唔係一時三刻嘅事啦。